大家好，我係 Jack 啊，又嚟到我哋新落成嘅單位啦。今次犀利啦，我哋600尺不到，我哋揀咗3房，我哋一齊睇睇我哋點做嘅。首先一入門口咧，你會見到我哋鞋櫃嘅位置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玄關區域啦。今次咧個位置咧相對緊張，所以我哋會將我哋嘅鞋櫃同埋我哋嘅呢一個電視櫃咧連動埋一齊嘅。所以行過2步，你就會見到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觀影區域啦。咁呢度咧，你會見到咧就係我哋電視嘅觀影區域啦。所以我哋梳化靠背去到我哋電視嘅空間咧，咁足足有2米嘅。咁所以55寸嘅電視咧，絕對足夠可以放喺呢個位置啦。所以你會見到成個空間嘅配備就係 for 我哋電視嗰位置去做嘅。今次你會睇到啦，喺佈局上邊，首先咧，我哋用咗一組我哋嘅餐邊嘅櫃體咧，區分翻我哋嘅用餐區同埋觀影區域。咁呢組櫃體除咗作為我哋梳化靠背以外咧，咁亦都提供咗相對大嘅收納性。今日如果你唔想坐喺度，佢呢一個石面嘅台面，亦都支持你作為佢吧台咁樣嘅使用。咁有啲人就會問啦，中間其實你都要做咗櫃，點解你唔做到全高？咪可以擺多啲嘢啊？我哋考慮到咩呢？第一個，我哋呢個空間本身嘅採光咧，係嚟自我哋本身嘅一個小陽台嘅部分嘅，非常光猛。咁我哋希望呢間屋咧，有一個陽光可以直接穿透到我哋所有喺公共區域嘅空間啊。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，我哋希望通過呢啲半高櫃體有收納性之餘，亦都唔阻擋陽光，亦都可以令到空間更加闊落。行過2步之後咧，呢度就係我哋嘅用餐區域啦。廚房一出門口就嚟到我哋餐台位置，非常方便。咁喺我哋隔離咧有我哋嘅餐邊櫃嘅部分啦。因為露台今次係納入咗室內空間啊嘛。咁然後餐邊櫃嘅部分你會見到啦，我哋正面咧會有吊櫃啦，我哋台面嘅部分啦，我哋一個趟門嘅地櫃啦。呢個地方放咗一個側面使用放嘢開放格嘅地方。因為我哋今次嘅業主入邊有老人家咧，咁有啲時候唔想摷嘢備用嘅一啲物品啊、藥啊、保健品啊，就可以擺喺呢啲開放格入邊靈活咁樣使用啦。跟住我哋就到房間嘅部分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老人家嘅房間。我哋有個位置咧，去俾老人家放下手袋、放下嘢先嘅。然後再過到嚟咧，我哋有櫃體嘅部分啦。今次喺下邊櫃體，因為老人家放嘅嘢比較特別啊，所以仲加咗感應燈嘅部分。跟住你會見到啦，呢個咧地方咧就係老人家衣櫃啦。衣櫃上面老人家嘅要求咧，就未有咁多嘅收納，所以足夠佢日常使用就足夠啦。喺下邊呢2度都有唔同嘅櫃筒可以俾到老人家去使用嘅。我哋喺家私嘅設計上面會根據我哋客人嘅啲需求同習慣啦，咁去呈現出嚟啦。好似今次呢個 case 上面，老人家衣物未必有咁多，但係可能雜不楞嘅嘢好多，所以你見到我哋唔同嘅櫃筒、唔同嘅做法可以俾到佢哋。一入門口啦，你會見到啦，呢個係我哋另外一間客房嘅位置啦。一門口有我哋裝衣櫃嘅部分啦，然後呢度咧就係我哋各種嘅一啲小物件啊，啲櫃桶嘅收納啦。咁一罐啦，衣櫃啦 ，L 型嘅大衣櫃。第二邊呢邊再有我哋掛衣區嘅地方，然後3個我哋嘅櫃桶。呢個位置咧其實有好多展示嘅地方啊，仲有一啲書未必會成日睇嘅，就可以放喺下邊啦。個身後咧就係我哋書台嘅空間啦，該有嘅需求係全部都可以喺度處理好，仲有一種吊櫃添。咁吊櫃嘅收納亦都非常多啦，所以連同我哋後邊嘅呢組展示櫃，中意睇嘅書全部都可以喺呢度。喺呢一個房間咧，其實有碌柱嘅，咁呢個柱咧影響咗我哋房間嘅一啲位置，所以我哋咧希望通過我哋嘅櫃體去將佢收平。今次咧我哋就要通過床頭櫃嘅位置，幫呢個空間收平咗啦，令到我哋成個空間更加方正。OK， 大家見到啦，呢度就係我哋第3間房啦。如你所見，呢度沒有冷氣，呢度係我哋嘅儲物間嚟嘅。因為我哋有好多唔同嘅雜物喺一個我哋相對有限嘅空間入邊，我都希望可以提供到一個儲物間俾我哋今次嘅業主。所以你會見到啦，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儲物間嘅空間啦。咁佢放到各式各樣唔同嘅東西。咁
今次我哋就嚟到廚房嘅空間啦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一個不足600尺嘅單位，咁廚房相對係有限嘅空間嘅，所以我哋今次咧更多嘅台面俾業主使用。我哋喺星盤下邊櫃體嘅收納，我亦都將我哋嘅石油氣嘅部分移師咗喺我哋個盤嘅隔離呢個位置，令到佢有足夠嘅空間去做我哋嘅收納。跟住就嚟到我哋廁所嘅空間啦。咁今次咧，廁所咧喺我哋佈局上面咧係有改動嘅。今次我哋將廁所改晒，因為我哋原本嘅廁所係佔咗我哋客廳一啲部分嘅空間嘅。唔改動呢個佈局嘅情況之下，會令到我哋玄關區或者我哋客廳會更加逼嘅。所以我哋今次選擇將廁所縮細少少，因為廁所其實冇必要咁大個噶嘛。我哋縮細咗廁所嘅時候，同時亦都保留咗一啲佢哋必要嘅功能，譬如洗手盤啊、馬桶啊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客廳同埋玄關嘅區域更加大。好，成個單位就已經睇完啦。喺今次嘅設計上面，你會見到其實我哋致力改善我哋首先空間需要更加光猛嘅問題，令到個空間更加闊落。但係同時亦都有個合理嘅功能分區，然後每一個人根據自己嘅需求咧，亦都有佢適合嘅位置。同時，我哋都多謝業主啦，俾到今次嘅機會去為佢改造呢個屋企啦。咁其實我哋裝修為咗啲乜嘢？最緊要其實就係開心，一家人融融洽洽，每個人都有屬於佢自己嘅空間同位置。呢個就係我哋想致力打造嘅一個願景。我哋喺遠日空間，我哋下次見。